你知唔知嗰人財產邊個賠俾我哋？邊個賠俾我哋？而家係勁邊個賠俾我哋？而家私人化。係啊，我哋做完之後，我哋嘅私人化。係啊，我哋做完之後，我哋維修啊，阿馮生，邊個負責？明，你知唔知好爛晒啊？俾人拍到，邊個賠啊？嗰啲唔係，而家你整爛。